對阿伯嘅初印象應該係對初印象佢隻眼好大咯。對阿伯嘅初印象應該係對初印象佢隻眼好大咯。呢個係咪一個正確嘅初印象嚟㗎？跟住佢都好高咯，有種可唔可以話係我和藹可親咧？咁樣講好似好奇怪。有種父親的感覺啊。唔知喎，隻眼好大咯，個人好高咯，呢個已經係我嘅初印象啦。即係第一印象咧，冇咁多嘢描述嘅，其實真係第一下嘅印象先叫初印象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多咗後面嗰啲咧，就已經係第二、第三印象，就唔係初印象啦。有道理。